又係記錄喺農村擺攤嘅一日。早上5點50分，天已經咁光啦，但係仲未有咩人出嚟撐開。我知道老講今日有好多媽媽出嚟買煎肉拜公噶嘛，因為今日細蚊仔高考，祝所有嘅考生旗開得勝，金榜題名。喂，之後佬，一肚餓未啊？有啲嘅餓咗，快啲去買啲嘢嚟食食你啊！好，幫你安排第二餐哦。想食乜嘢？買啲白雞脆食食咯。OK。開頭嘅生意我做喎，嗰條士林仔街靚站喎。哦好，白雞脆個冇開檔，白雞脆冇擺檔。冇擺檔啊？你包你想？可以。多謝。我會去點啊？點嚟？帶唔會去打預防針啦嚇。你會啲啦。拜拜。哎呦，之後佬終於收檔啦！食翻條一條蟲，下翻條一條龍啦！啲餓嘅時間又開始啦。開始來。知你洗衫褲。洗衫褲呢？超妹，洗衫褲我。係做男人真係好喎，識賺錢就得地，衫褲有人洗，餸又有人煲。我一般洗我朝頭佬嘅衫褲嘅話，因為佢做嗰行嘅，可能經常都孭到支油嗰啲嘢，天氣又紅，經常出汗，衫褲好大陣味啊！我一般都係用嗰款山茶花個脆蟒洗衣液洗完之後呢，衣服香噴噴喎，而且嘅話呢，佢係無能無女無形工針拔劑嘅話，成分非常之安全，無煙都識用嘅哈。6蚊9毫8，到手足足有5斤重喎！來，俾你哋睇睇嘅，好洗冇？嗱，個清水個冇有波㗎哈，冇有波個，依家我哋倒入個洗衣液。上乾就起鍋，哎呦，泡沫。嗰款洗衣液不但止味道香，而且佢個脆蟒率達到99%，只需要6蚊9毫8，到手足足5斤啊！你睇，佢好好過水噶哈，雖然泡沫好多，但係好好過水噶。嗱，一過一次水啲都冇咩減波嘅，對吧？你用個洗衣液洗啊，到處都聞到山茶花嘅香味喎。開2次水就得啦。